妹，係好耐冇見啊！最近比較忙，要讀書。係咁咧，今日終於上水就做一題新鮮滾熱辣25年嘅一題 differentiation 嚟。咁呢題都幾簡單同埋幾直接啊！佢一開始就叫你直接 D 咗佢啦。咁咧，我嘅習慣咧就會係見到次方係份數嘅話，我就會將佢變咗做一個負次方佢先嘅，係啦。咁咧即係點咧？就係 E 上面嗰嚿嘢變咗做 x 減2嘅負1次方，係啦。然之後先開始 D 嘅。咁咧右邊有啲 chain rule 啊，總之係 differentiation 嘅一啲 rule 啦。咁驚大家係新學咁樣，或者真係唔記得咗，咁可以睇住做啦。咁咧就因為左右都有 x 啊，咁我哋就要用嗰個 product rule 啦，product rule 啦，係啦。咁咧就拉左啲右，咁首先就 D 咗個 E 去啦 ，E 係出面嘅 E 又好簡單嘅啫，咁就可以就咁寫翻落去啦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就 D 上面嗰嚿嘢啦，咁要點樣做咧？就係次方拉落嚟，次方減一鑊，係啦。我係香蚊央嘅首席徒弟。然之後咧就拉右 D 咗，咁 dx 咧咁即係日啦，真係唔使寫啦。咁之後下一個 step 咧，我哋見到加嘅左邊同右邊都有 e to the power 嗰嚿嘢啦，咁我哋就將佢抽出嚟x 減嘅負1次，咁咧之後咧你會樣衰啊，咁之後咧就會剩翻呢個係乘埋個負落個 x 度啊，負 x 乘以 x 減2嘅負2次方，跟住抽咗出嚟就變加1。之後咧呢個因為咧我哋就唔使再 D 嘢啦，就唔需要再用負次方去表示啊，就可以用翻呢一個表達形式啦。係啦，咁咧就執靚仔佢啦。咁呢度有個負2次，我哋就抌佢落街，負 x， 跟住 x 減2負2次方，跟住然之後就通分母啦，即係加翻上下乘，上下都要有 x 減2啊，咁就乘以加 x 加x 減2嘅2次方，之後咧就可以爆咗佢啦。x 嘅2次減 4x 再減 x 即係減 5x 加4，用錯括號，唔好意思。下面咧就本身 factorize 晒啦，而且佢黐埋一嚿，就唔係上面咁樣有個加號，就唔使理佢。之後咧，我哋上面嗰個分子嗰個位就可以篤一篤機155,4，就篤到呢一個嘅 x 減4同埋 x 減1，下面都係一樣冇變啦。咁最後咧係可以乘埋嗰個 E 嗰嚿嘢入去，咁就應該就大功告成啦，好簡單嘅。其實你 D 完一開始咧，佢都可以係一個 final answer 嘅，不過咧方便你 part B 計數咧，將佢整得靚仔啲咧，就都幾重要。係啦，咁咧各位就 DSE 加油啦，係啦。
下條片見，拜。